10皮嘢升級到特斯拉，究竟係一種咩體驗？上期視頻嘅話就同大家分享咗呢個外觀嘅案例啦。咁呢期視頻嘅話就同大家講內飾。未行入去之前嘅話，你靠近呢部車，你就已經係聞到全部都係銀紙嘅酸臭味啦。即係雖然佢好臭，不過你又好中意聞，又吹佢唔脹嘅。咁實用方面嘅話，有啲咩呢？電把手唔好意思，車主係冇裝嘅，因為兩公冇開車嘅話，已經習慣咗冇電把手啦。呢個冇所謂嘅，但係佢而家有個新嘅身份，就係做到老豆啦。呢個恭喜晒啊！所以嘅話，佢選擇咗裝呢個電吸門嘅，輕輕一放嘅話，佢就吸翻埋去噶啦。點解呢？細蚊仔如果喺車入邊瞓住覺或者點嘅，如果你大力關門嘅話，你就嘈醒佢啦。咁嘈醒佢呢，你好似氹女人咁樣要氹佢啦，就非常之唔方便嘅。咁佢都係考慮到呢一點嘅話，所以嘅話就升級咗呢個電吸門嘅。嚟到入邊好直觀嘅，首先就係呢個方向盤。原本呢，車主係冇諗住裝嘅，點知劈低部車，開我部車走，門口都未出，睇見我部車裝咗，又幾好睇嘅，咁就裝咗啦，又俾我老點咗啦，真係唔好意思，龍哥。然後就係呢個白色嘅塗模式板。實話實說，我都係第一次裝嘅，不過裝出嚟嘅效果啊，你冇講，亦都係幾好睇嘅，搭配呢個方向盤，冇錯吧？仲有儀表啦，唔使講啦，就係呢個連手機嘅作用嘅 CarPlay， 仲有呢個屏幕嘅旋轉支架，方便操作屏幕嘅，就好簡單嘅啫，係咪？呢個唔講大家都知道噶啦。全車雷雕嘅氛圍燈，同埋呢個所謂4D 嘅邁巴赫想像效應啊，咁都同佢懟咗上去噶啦。咁出邊啦，人哋要睇得舒服啦。咁入邊啦，我自己睇得舒服噶，大佬我使咗錢噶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喺氛圍燈嘅加持下嘅話，成部車入邊嘅 feel 就完全唔一樣啦。咁呢個內飾車主亦都唔想千篇一律嘅，可以睇到啊，好直觀咁。5座大黃蜂方案就懟咗上去噶啦，皮翻毛皮，黃色嘅骨架非常之獨特吓，而且嘅話實用方面，座椅通風一樣係選裝咗嘅。咁熱嘅天氣嘅話，我相信冇幾多個人係頂得住嘅。仲有就係我哋嘅玻璃膜喺香港呢方面嘅話做得比較嚴，不過嘅話車主依然係唔想入邊咁熱嘅，所以嘅話前後心依然係裝咗上去嘅。咁好多謝佢嘅一個信任同埋支持啦。不過嘅話我哋做呢個嘢，我係唔中意同你講，我亦都唔會同你講我有做得幾犀利、幾巴閉、幾牛逼嘅，我唔會，我亦都冇人哋咁牛逼。實話實說下。不過嘅話，如果我哋有機會相識相見聊天嘅話，你信得過我，我唔會令你失望，就係咁。